我父母咧同我哥哥都希望把呢個人叫翻嚟咯，但係我呢個侄女一直都係喺佢舅父嗰度生活嘅，從細到大都喺佢舅父嗰度生活嘅。咁點解咧？但係佢舅母咧就有啲勢利又自私咯，又唔俾我侄女翻嚟我哋呢頭家咯。點自私啊？你講俾我知點自私。我等下先啦，龍秀，我等下先吓。點自私法啊？你話俾我知，要集運倉家榮點自私啊？係啊，點自私法？因為我練題，其實我好耐都想練題你噶啦，但係一直都練唔上線嘅，每次都練唔到嘅。佢點自私你又講先得噶？喂？喺度。我問你啊，佢點自私啊？你講咯。啊，多謝呢個朋友仔。就係成日教唆我侄女咯，唔俾佢翻我哋呢頭家咯。咁點解唔俾你佢翻你呢頭家嘅咧？其實係咩回事呢？因為佢教唆我侄女嘛，真係我哋呢頭家咯。咁點解會教唆咧？所以我本來因為我侄女，其實我侄女個媽媽就係講係同我阿哥之前未結婚噶，佢哋只不過係一對戀人嘛。後尾就因為可能各種原因咯，性格同埋啲文化差異咯，就唔喺一齊咯。咁我阿哥咪同咗其他我依家我大嫂結咗婚咯，但係諗唔到咯，我個大佬個嗰個女朋友咯，但係呢個女人咯，佢又有咗咯。當時我大佬都準備同我嗰個大嫂結婚噶啦，都本來講叫佢冇生咯，但係嗰個女人又堅持生咗呢個 BB 咯，但係依家我呢個侄女嘛。即係話咧，你大佬係同佢結，即係同佢拍拖嘅一開始，後尾性格唔啱，你大佬就識過第二個女人係咪？係啊。咁識過第二個女人之後，但係咧你呢家個侄女嘅媽媽咧又有咗 BB 係咪？即係有咗你而家嘅侄女。有咗我侄女，本來我大佬都諗住同我大嫂嗰時結婚噶，都準備已經結婚噶啦。咁佢咁啱又嚟呢度鬧咯，話佢有咗咯，但係都嗰時都勸佢唔要生落嚟噶，但係佢嗰個女人就堅持生咯。所以但係佢生咗呢個我侄女嗰時候咧，又因為嗰啲大出血咯，大出血就離開咗咯。即係話咧，你而家個侄女個媽媽咧就唔喺呢個世界上噶啦。唔喺噶啦，從代出世嗰時候就唔喺嗰度世上噶啦。唔喺呢個世上，咁然之後咧，咁開始嗰時候，咁佢嗰邊係我大佬個女朋友嘛，就係嗰個女人咯，叫做唔喺之後嘛，咁佢個大佬嘛，叫做準備把個 BB 送翻我哋呢頭家嗰度咯。但係當時咧，我大佬又啱同我嗰個大嫂結婚嘛，就準備結婚。咁我大嫂佢係獨生女咯，性格肯定會寵壞啲嗰種咯。但我大嫂又見佢咁樣，我阿哥又怕影響我大嫂嘅咯，咩怕我大嫂接受唔到咯，接受唔到個 BB 咁咯。所以就肯定唔敢接收呢個 BB 噶啦，因為就啱結婚係嘛，肯定唔想要一個拖油瓶嘅咯。後面我阿媽同我阿哥咪講咗一啲唔好嘅咯，同我個侄女嘅舅父嗰邊講咗一啲唔好聽嘅話咯。就話嗰個女人又咁耐都唔係一齊咯。唔知喺外面搞咗幾多個男人咯，係唔係呢個 BB 係唔係我大佬都唔知。即係當時你父母係咁樣講嘅，話你嘅侄女咧，個媽媽喺度勾三搭四，係咪？係啊，咁我大佬嗰時又啱同我大嫂嘛，肯定唔想有其他因素嚟影響佢哋個感情噶咯。所以以為撇得咁咪撇咯，肯定唔想有一個拖油瓶影響以後個生活嘛。咁然之後咧？
咁嗰時候，我阿媽、我父母、我媽同我阿哥咁樣已講咗呢句話之後，講咗嗰個女人勾三搭四唔係怕唔知喺外面搞咗幾多個男人嗰時候，佢阿爸嗰個爸爸咪好嬲咯，咁咪打傷咗我媽咯。後尾就搞得大家就報咗嗰啲咩咁咯，就入咗嗰啲報警。咁嗰時肯定發嬲咯。咁你講到講做咩要打啫？做咩要喐手啫？所以我媽就好嬲咯。咁佢哋咪把咗我媽咪抱咗個 BB 丟翻佢哋嗰邊屋嗰邊垃圾桶旁邊咯。反正諗住你唔要我都唔要，你唔想養我咪唔想養咯。你嘅意思唔係你嘅意思係話咧，當時係鬥氣將個 BB 咧就抌翻去佢哋屋企嘅垃圾桶旁邊。係。當時其實都係鬥氣嘅，我媽咁肯定係因為都唔想呢個 BB 點樣嘛。如果係真係嬲嘅話，肯定直接掟去嗰啲冇人嘅地方，肯定唔會掟翻佢哋屋企旁邊附近嗰啲垃圾桶噶啦。咁後尾我侄女個舅父咧，佢度都係把個 BB 抱咗翻去咯。但後尾我阿哥咧就係順利咁結咗婚咯。我媽丟棄呢個 BB， 其實就係希望我大佬呢咁樣以後一齊同我大嫂度好好咁過日子咯。聽得到。當時其實就勸過嗰個女人唔要生呢個 BB 噶啦，只不過係佢執意要生落嚟啫嘛。咁其實唔係啊，姐姐你聽我講，咁既然呢個小朋友已經俾咗人哋啦，咁你認翻人哋做乜嘢咧？因為我依家我阿媽，因為我阿媽依家又老咗嘛，又比較老，我阿哥依家又年紀都唔細噶啦。咁你唔係結咗婚嘅啦咩？你大佬？就係因為我阿哥嗰時候出咗啲意外咯，一直都唔能夠生育咯。咁冇生過嘅咩？同你大嫂？生過，生咗一個，但係後尾結咗婚之後，我大佬先知道我呢個大嫂都唔係咩好人嚟嘅。佢之前同我阿哥結婚嗰時候，就已經陀咗人哋個 BB 噶啦。即係你大佬唔知道嘅？係啊，我大佬唔知道噶。咁抵死啊！嗰個女人呃咗你大佬啊？係啊，後面我大佬呃埋你老母啊？咁係，咁諗住我都唔知點講呢個大嫂。係咯，佢又呃埋你大佬，又呃埋你個老母喎，你個大嫂。所以啱我咪講嘅呢個大嫂唔係咩好人咯。真係唔係好人嚟嘅喎。係啊，所以佢就係因為我都唔知咩原因。佢度之所以咁樣，可能又係因為佢有咗嗰邊人哋唔要佢知咩咯，後尾佢先同我大佬結婚咁咯。但係同我大佬結婚之後，我就又一直唔同意，又唔願意同我大佬生翻個喎。咁即係一直以為嗰個小朋友係你大佬嘅，但又一直唔肯願意要二胎，係咪？係啊，咁我大佬嗰時諗住，以為佢辛苦咯，由得佢咯，但係後尾知道，原來係佢已經係帶住個肚嚟噶。整得後面呢，我大佬又因為一啲意外咯，依家又整得有啲生育唔到咯。咁生育唔到咪算數咯，生育唔到可以同埋你大嫂養埋人哋個細佬哥噶嘛。咁結我大嫂後面佢知道我大佬咁樣之後嘛，佢又帶埋嗰個 BB 喎。偷偷咁扯咗咯。偷偷咁扯咗，可以嗌佢翻嚟噶嘛？咁我大佬依家知道自己有親生個女啫嘛，肯定所以咪想求下小圓姐姐咯，希望你幫下咯。親生嘅女啊？嗱，你搵個人嚟講講嗱，搵個人嚟傾傾噶啦。喂？
係，hello。喂，你好啊，11維度空間。喂，先唔知啊。一位呢明啊，你信唔信天報應㗎？嚟，聽聽先。你而家喂，係。你而家天報應想攞翻係你好啊個人力你好啊，即係個侄女係冇係你可能阿女啊，呢個係你阿媽，係你屋企人嘅報點解唔可應啊。能咧？因為嗰個係我女啫嘛，我再問你大佬親生女嘛。你嗰個大手又帶咗幾個一個咩嘢咩扯開落，都唔係但係咩好人，你有冇諗大佬過？冇必要去。你屋企人當日拋棄佢嗰陣時，當佢垃圾咁掉喺度，你明唔明啊？你已經拋棄咗佢啦。咁係我哋冇拋棄佢㗎嘛。冇乜嘢垃圾都咁樣就拋棄啊！點會等擺喺個垃圾桶咧？我只不過係送翻去，咁佢老豆打咁咪叫傷送咩我阿媽啫嘛，咁咪叫佢送啊咁跑咗翻去。咁咪垃圾桶嗰度叫佢送啊係發嬲嗰時候，其實唔係講係我阿媽，我哋呢邊唔要呢個 BB，係因為嗰時係大家鬥氣啫嘛。佢老豆打傷咗我阿媽。鬥氣都咪攞小朋友嚟鬥氣㗎。如果當時佢哋口口咁講嘅話，肯定都唔會請今日噶啦。靚女，我問下你先，咁你個侄女依家有幾多歲？喂，我侄女嘅話已經19歲噶啦，係19歲嘅話，你有屋企爽噶啦。幾年？唔係等先，19歲嘅話，你邊有冇買過一件衫俾你個侄女先？有冇俾過1分錢佢先？連接爸爸講都冇買過晒。咁佢都唔喺我哋呢頭間，我哋點買啫？咁唔可以轉賬，唔可以快遞㗎。而家咁方而且便，咁多年又因為咁樣大家都搞得咁態度都咁差咯，點咁咪買？係咯，咁咪咁差嘅話，咁你依家你做乜要去認翻人哋咧？你19年嚟，例如一件衫1分錢都冇俾人哋身上面花過，你有冇當過佢？你個大佬有冇當過佢係佢個女啊？你當時係當人哋垃親生圾。女啫，你聽我講完先點會唔愛佢啫？你聽我講完先，你愛佢，你19年有冇買過一件衫俾當個垃圾桶咁掉旁邊就唔愛佢啦。你而家就係翻嚟啦，就係照顧你阿媽同你嘅大佬。依家佢已經讀咗大學噶啦，我哋一直都希望都願意俾學費，幫佢出學費噶。只不過呢啲長輩呢兩邊個長輩喺度鬥氣啫嘛。已經俾咗佢個舅母，但係佢舅母唔要，唔代表我哋唔俾嘛。佢唔要唔代表我哋呢邊唔俾。啊，倒數第一咪係我都一定唔會俾佢翻去話俾你聽啦。喂，你好啊，你一直等你姐姐。你好啊，阿呢明姐姐啊，我想話俾你聽咧，其實由頭到尾錯一開始就係你個大佬唔要呢個女朋友結婚已經開始錯。你明知佢大住個肚，你哋都可以叫佢唔生嘅。好啦，佢自己生佢出嚟。即係一個唔好彩，即係個別細女真係好慘，即係冇咗個媽媽。咁佢哋對方想你哋去接手翻，你哋都可以拋嚟拋去嘅。19年後你而家先至大發慈悲話要攞翻嚟，你哋會唔會覺得你家人好過分啊？咁我當時我大佬同嗰個女人拍拖嗰時候，都唔諗到佢性格會咁相差會咁嚴重啫嘛。後尾我大手結咗婚之後都邊個知道我大手係呢種人啫？呢種你唔係好人啫。你到而家咧仲為你自己揾藉口，你明唔明啊？咁多年過去啦。咁多年過去，其實我哋心裏面都掛呢個人㗎。你哋如果有掛嘅，小德小恩，就算係幾百蚊都好，即係我認同啊11維度空間講嘅嘢，就係你多多少少你都會去揾佢，送啲嘢俾佢，寄啲生活費俾佢，唔好令到話兩個家庭咁難做。但係你哋完全係冇理過啊！只不過你哋而家係冇仔冇女啦，就翻嚟求。
其實就係因為佢舅母喺我侄女面前亂咁講咯。你唔好講，成日話我哋丟棄佢，其實我哋唔係丟棄佢，係因為佢呢兩邊嗰啲長輩有啲拗撬咯。唔係啊，咁你唔係丟棄佢，咁你放喺垃圾桶邊喎，姐姐，你可以抱翻去㗎。等於係丟棄㗎啦，你唔使講㗎啦。你覺得佢係咪丟棄佢啫？其實講真嘅，我覺得係咁多年啦，佢都仲係嗰句話，我唔係有心㗎。我哋真係冇心咁丟去垃圾桶，都係鬥氣㗎嘛。咁你點解攞個小朋友嚟鬥氣啊？講真嘅。喂，鬥氣一個小朋友有肉有骨嘅，你哋都可以咁樣愛嚟鬥氣啊？唔係，係咯仲係自己親侄女。我相信喺呢度嚟講，阿小圓姐姐嘅感受係最大嘅。我覺得唔係丟棄咯，講真我講兩句嘅。先啊。你當時你話你話鬥氣，咁你鬥氣嗰，你點解人哋仲要去認翻人哋咧？咁咪鬥氣鬥，咁咪鬥到底咯。咁佢爸爸嗰時候做咩要斬傷我媽啫？如果佢爸爸唔斬傷我媽嘅話，咪唔有種事咯。大家好好咁商量呢個 BB， 依家咪就唔會有依家咁樣咯。你哋有冇聽過一句話？喂，咁多年我哋都好愛佢㗎，平時都會有啲，只不過係個舅母唔接受啫嘛。你到而家嚟講啊，對於你侄女嘅阿媽，你都係只係講嗰個女人咋？你有冇尊重佢阿媽？19年嚟，到而家都係尊稱佢阿媽為嗰個女人喎。呢個就係嗰個。你覺得佢會唔會再翻去你哋嗰頭家啊？其實冇可能啦。其實佢大佬入今日咧，就係嗰個侄女佢阿媽。連你嗰個侄女嘅阿媽，你都唔可以尊稱佢一聲嘅啫。我點稱呼？我唔可能稱呼佢大嫂啫嘛，又未結婚。你唔稱呼佢阿媽，你唔稱呼佢阿媽係你大嫂都好啊。佢係已經佢係咪你嗰個你阿哥嘅前任啊？佢係咪你阿哥嘅前任啊？前女友得唔得啊？係咯，你到而家都講話嗰個女人，侄女媽咪得唔得啊？咪就係咯。唔再提佢啦，其實就係佢爸爸比較惡咩叫唔好提啊？你啲人就係冇唔好提，咁你做乜嘢？你唔好提做咩？要攞翻呢個侄女咧？又唔好提佢，咁人哋都已經過咗嗰邊生活到而家啦，你點解再提翻咧？嗱，你聽我講一我大佬個女親生女。咁你嗰個侄女親女翻老豆翻爸爸呢邊，肯定係天經地義嘅嘛。咁點解你19年前唔叫佢翻咧？點解19年前你唔要佢咧？抌低19年叫天經地義啊！唔好，條件唔好，呢邊條件好，有條件肯定想接結翻嚟過呢啲唔係借口嚟㗎，你講啦，你而家全部都揾借口，你揾借口，你明唔明啊？如果唔係幾舅母喺嗰度挑撥離間，19年嚟，19年前你生活艱難，人哋嗰邊生活唔艱難啊？佢呢啲人呢，只會睇自己嗰方面，有利嘅話佢就要，有弊嘅話佢就掟走。梗係啦，而家個老豆啊冇生育能力啦，就想要翻人哋。當時可以即係有小朋友。唔理嗰個係咪自己親生嘅，都啃咗落嚟咁多年啦，你唔爭再啃埋佢落去咧？你係妹妹啊嘛，你生多幾個咯，幫你阿哥。咪就係咯。喂，我講兩句先啦。當時我阿哥嘅經濟都唔係幾好啊嘛。有人排隊啊！我不似同呢啲咁嘅女人講嘢啊！我落去先。一咪你唔好講嘢先，其實你到依家你都冇感激過人哋嗰個舅母同嗰個舅父，將個 BB。一出世養到19歲，你一啲感激心都冇，你淨係識話最就怪佢哋兩個。如果冇佢哋兩個嘅話，你個侄女有咁樣咩？我好感激佢，就係因為你感激佢，口口聲聲都係嗰個女人。有4個仔咯，你唔好出聲。佢自己個仔女都顧唔過嚟，都比唔到好生活。嗱，你聽我講，抵死啦！唔係，你聽我講，佢舅母有4個仔，係咪？你話？係咪？咁佢有4個仔，你個侄女都可以讀大學，證明人哋冇虐待過你個侄女。最起碼人哋呢19年嚟，人哋窮過，人哋都可以讀大學。但係你哋唔係喎，你哋經濟條件好唔好啊？
但係佢哋屋企好鬼窮嘛，咁我哋當時我我大佬呢問你，你哋屋企條邊，件好唔好啊？依家我哋呢邊條件好，所以咪想接翻我侄女翻嚟咯。咁你哋條件好啦，我問你，咁你哋條件好，點解？即係點講呢？你講啊，二玲。我覺得咧，真係唔係人咁嘅款啊！你知唔知啊？個媽咪攞條命出嚟搏個小朋友出嚟啊！真係為咗生佢連條命都冇啊！咁樣侮辱佢媽咪喎，佢老豆肯定聽到啊，肯定打你阿媽啦！真係攞條命換翻嚟，你睇下自己個女啊，攞條命換個 BB 翻嚟啊！人換你屋企個血我已經有肉啊！ 4個仔噶啦。唔係啊，其實我同你講啊過，得咁多啫，其我侄女放喺嗰邊，只不過就係放養，邊管得到佢啫？放養人哋都可以上到大學。你俾過啲乜嘢佢啊？呢10幾年。年。一件衫都如果你冇。仲係咁挑釁佢嘅話，佢會保護佢舅父舅母嘅，因即係為你人哋連個妹都冇，嘛連個女都冇咪埋。咁過去咯。依家我哋咪盡力咁俾嗰啲俾我侄女個有你唔好挑釁佢嘅底線啦，唔好唉，佢都就嚟大學畢業以前咯嗰。嘢，當初人哋最以前嗰嘢困難嘅時候，你都唔過去都過去咗啦。你唔好嘈。當初人哋最困難嘅時候，你唔要翻個 BB 啊！而家人哋啊有成就啦，你先攞翻人哋翻嚟，係咪傻嘅你？冚失腦啦！我同你講啦，唔係佢舅父舅母，真係冇今日啊！真係。但係我哋呢邊依家經濟好咗，就想把我侄女接翻你收聲先，過翻啲好經濟好，生活啫嘛。你收聲先。一個小朋友嘅成長，佢到19歲嘅話，人哋最困難嘅時候都捱過咗啦。你依家生活好，你而家再有錢，人哋唔在乎啲錢，明唔明白？因為你一件衫1分錢都冇喺人度使過，人哋當時你舅父有4個仔，人哋都要幫佢湊得養到依家19歲到咗大學，都要幫佢培養成到咗大學。你出過咩嘢啊？我問你啊，但係你屋企出過咩嘢？嗰個環境唔好啫嘛。你收聲。仲有邊個住住泥屋啫？但係佢哋就住住嗰啲泥屋咯，你收聲窮到死咁。人哋中唔中嚟都有關你咩事啊？你有你睇我你有錢好，我你好侄女依家巴閉啊！已經19歲噶啦，仲未有一間自己獨立嘅房間。你收睇聲阿同事梁仔講呢個叫做努力哥㗎。你依家人哋有幾多錢咧？經濟好住泥屋，跟人哋住泥屋，人哋都要活到19歲啊！你講啊，你阿哥有今時今日就係人哋你個侄女嘅老母就夠報應翻你哋，就見到你無效，你仲唔識？你仲唔知道呢係咁嘅咩？你仲叫乜啫？你爭乜鬼啊你？咁，所以我哋咪想彌補翻我侄女咯。唉依家我哋其實彌補好簡單嘅啫姐姐嚟咯。姐姐，你彌補好簡單嘅啫。你哋家庭條件係咪好好㗎？係嘅，你咪轉啲銀兩過去咯，買間屋寫佢名咪得咯。咁咪就係咯。咁接翻嚟呢間屋呢邊所有嘅嘢咪係肯定係留俾佢噶你唔好畫啦。啲咁嘅大餅啦，好心你。人哋係窮啊，人哋窮得有骨氣啊，人哋4個仔啊都可以養到個侄女咁大啊。呢個報應嚟㗎，佢舅母知唔知道啊？真係好唔話得啊，舅母真係好好嘅一個女人嚟嘅。呢係報應嚟㗎。嗱，一班就算啱啱小婉姐姐講啦，就算你買車啊買屋啊，我覺得如果佢個女仔係咁多年嚟，即係佢舅父舅母樣樣，我覺得佢唔會志在呢種，又唔會翻到你身邊咯。其實喺佢最困難嘅時候，佢小朋友嘅時候，佢就冇眼睇。哦，等到人哋而家做咗大學，準備出嚟做嘢啦，人哋有收入啦，準備嫁人嘅時候，你就要認翻佢。咁人哋係咪想話，到時人哋嗰啲禮金都要俾你啊？咁佢舅母嗰邊又有幾個細路仔，又俾唔到咩佢。你收聲先。舅母就係小氣，就唔想我呢個侄女過得好。你收聲先。如果唔想你個仔女過得好嘅話，你個仔女可以活到今日咩？可以到咗大學咩？係啊，真係嘅，講真嗰句啊，你有冇人哋當咗佢女咁噶啦。讀大學嗰費用好高㗎。唔係話依家唔係到大，人哋知唔知啊？小朋友最辛苦嘅時候係因為佢嗰個侄女應該係食奶粉大嘅。係咪先啊？食奶粉、尿布斯，每個人如果係身為父母嘅人都會知道，小朋友喺細個嘅時候係用錢用得最多嘅。係。我想問下，咁佢屋企條件咁好，佢嗰個本身個大嫂做乜要靜雞雞走咗嘅？冇得生咪冇得生咯。
又唔一定要有得生嘅。如果真係條件咁好嘅話，梗係納實啲錢噶啦。但係佢大佬一發現自己冇咗生唔到之後，屋企突然間暴發戶啊，所以突然間就變成好我都有錢。話我嗰個走咗個大手唔係咩好人咯。你都唔係咩好人嚟嘅。咁你冚家都唔係咩好人。你等等先下，Elaine，你等等先下。我真係好想咁佢大嫂唔係好人，咁肯定佢屋企有錢。佢大嫂既然唔係好人，咁更加唔會走啦，更加立住啲錢啦。即係證明你屋企冇錢啦。一個例子咧，況且你咁有錢，你話你屋企有錢，咁你咪直接轉啲銀兩俾佢補償咯。點解要一定要人哋翻到你屋企先補償人哋咧？你呢個人講話真係好冇素質啊，姐姐。你有咩素質啊你？小姐姐，我講句，人哋先尊重你。好咗聲，我哋一個個嚟嚟，到小四，開始我都話，到小四，我話佢係獨生女噶啦，嗰啲脾氣、嗰啲性格肯定係好咩。咁如果係咁樣嘅，你哋屋企肯定係貪人哋獨生女有錢，想食絕戶，所以咧就貪咗，以為得咗便宜賣乖。你講佢今晚成晚佢上嚟嘅原因咧，就係想，因為佢屋企人老啦，老豆老母都老啦，佢大佬都老啦，無非係想攞個女翻嚟幫佢養老送終嘅啫。呢個就佢嘅19年不聞不問，依家老咗就想叫人哋翻過嚟，冇可能嘅姐姐。如果當初你19年前掉佢去垃圾桶，佢娘家嗰邊又做同你鬥氣嘅話，佢都冇今日啦。你仲會見到你侄女？唔係你講咁嘅，根本唔係你哋講咁樣送你翻你屋企啊！我都想咁樣送你翻你屋企啊！我又掉喺你屋企門口垃圾桶度啊！你換個位思考下，你都係女人啊！你老母去毀人哋清白啊！人哋老豆唔斬你啊！咁事，哎呀，你哋一個個就喺度裝清高啫，等丟字來賣嗰種。你清高啊！其實呢啲我又咁樣送你翻去你屋企垃圾桶度咯。其實呢啲你一個個嚟，一句講晒。呢啲係報應嚟㗎。小姐姐，我想叫你可唔可以幫我練一下我侄女咯？5年，冇得練嘅。冇阻住人哋讀大學啦你。5年啦。如果你乜嘢嘅姐姐，如果你話我真係勸得動佢嘅，我都想聽聽佢嘅心聲。唔養。依家我侄女已經19歲噶啦，已經係成年人噶啦。關你咩事啊？你都識講成年人啦，我侄女想翻嚟成年人哋咁多年啦，你都對人哋不聞不問。有句話叫做太涼薄啊！個個唔好嘈，俾我鬧佢一句。真係冇爆粗啦！已經19歲噶啦，佢有自己嘅主見，佢知道咩？唔好爆粗啊！唔好爆粗啊！你屋企冚家真係正賤乜乜種嚟嘅，人哋做姑姐，你做姑姐，你做到咁鬼衰，真係影衰我哋呢啲做姑姐嘅人。喂，一媽，我想問你，你有冇仔女啊？你哋一直話我哋不聞不問，唔顧呢個侄女，其實我哋係一直都有俾錢嗰個我個侄女噶，只不過係俾幾多唔要啫嘛。嗱咁樣，從中喺度搞震，搞屎棍咁。嗱咁樣曉杯我侄女，姐姐咁樣得唔得？你叫，如果係咁樣嘅，你叫佢連上嚟啊！你試下睇下，你話有俾嘅，你俾咗幾多錢啊？我問你啊，200蚊啊！其實你哋都唔知道我哋。咁你點解唔答我哋問題嘅？你點解你要轉移話題嘅？點解你要轉移話題嘅？心虛啊！咁俾幾多嗰啲肯定我哋個心意噶啦。俾幾多咧？你講俾幾多？1蚊又係心意，100萬又係心意。咁我哋如果我侄女翻嚟嘅話，咁我大佬就得翻一個親生女。你停一下，未好嘈，你唔好避重就輕，俾幾多你回答一下。俾幾多我使乜講俾你知啫？有幾多咁係我同我哋侄女我私底下嘅事情，我點解要講俾你知啫？係靚啊！佢咁樣講，即係話我俾咗200萬你，咁我講啫係咪先？唔係啊，佢應該係咁樣。我一直都話，我侄女翻嚟，我大佬所有嘅家產都係俾我侄女嘅。咁點解要人哋翻嚟你先俾人哋啊？你咪應該係要等佢翻嚟先俾噶啦。我冇可能咁佢喺佢舅母嗰度。咁我點知係咪得？靚女，你收聲。靚女，你屋企人，你依家人哋有幾多積蓄？我問你，大概。咁我點解要講俾你知嘅？冇啦，大氣。冇啦，即係
都話最簡單嗰句咯。咁佢個本身個大嫂係衰人嘅話，咁肯定係立住啲錢唔放。咁既然屋企如果好有錢，肯定唔走啦。唔係啊，我想講咧，其實佢話嗰屋企會有，我哋就係想你咪好插嘴先，聽人哋講埋先啊！你聽人哋講埋先，佢話佢屋企好有錢，其實咧應該係我懷疑清明佢屋企未燒完嗰啲，佢當咗人民幣嚟使。我發現呢個人好冇素質噶喎，講你最冇素質。人哋講緊嘢，你喺度講，真係。你個走乜鬼咧？如果你有素質，你就唔會將一個小朋友掉咗去垃圾桶，叫送翻屋企啦。我話如果既然你我咁樣送你翻你屋企一次咯，感同身受一下咯。放喺門口唔得嘅，一定要放喺垃圾桶嘅，真係。唔係喂，我話掉你落垃圾桶，你咩感受都啊？話係，其實掟落垃圾桶都話係呢兩邊嗰啲長輩喺度鬥氣你唔使揾掟，你唔使揾掟啦，你哋聽唔明人話你個咩？女人哋老豆會咁嬲咩？你老母當時家口得嘅話，人哋唔會咁樣對你老母啦。咁啱我都講啦，後尾幾舅父跑咗翻去，講明我哋就係喺留意住呢個 BB 噶啦，又唔係話講唔理唔顧嗰種咯。我問你俾咗幾多錢啊？人哋講到依家都講，人哋都講唔出嚟一啲心意。我都話1蚊都係心意，同埋100萬都係心意啊！你俾咗幾多啊？你咁有我啱錢？都講咗啦，翻嚟嘅話，我大佬所有家產都係我侄女你收噶啦，聲先。但係你咪成日話肯定唔會講俾你知噶啦。嗱，等陣先。等陣先，等我講完先。如果你既然人哋咁有情意嘅話，嗌佢個女翻嚟講，你依家我問你，你屋企人哋有冇200萬？有200萬嘅話，你即時轉過俾你嘅侄女200萬。你唔好停你唔好話咩翻嚟先啦。你要表示誠意。我侄女肯定係要認祖歸宗嘅。邊個一定要認咗佢？邊個一定要認㗎？你一直喺度問我哋有幾多？你哋有有過佢咩？有湊過佢咩？等先，當年佢阿媽咪話佢即係而家佢侄女嘅媽咪出去亂搞，咁你又確保人哋而家個亂搞個肯定係你大佬噶啦。你當年咁樣話人哋老母出去亂搞，哇！真係屈啲死嘅人真係死無對證嘅，真係一啲心得都冇呢人。人哋老豆肯定斬佢媽啦，真係喺度冇一個死咗嘅人。佢當時咁樣話佢個侄女嘅媽咪話人哋出去亂搞，咁你而家又認翻嗰個係你親侄女，你哋驗過嗰個咩噶啦，就認佢係你嗰個親噶啦。你當時都咁樣話唔係親生嘅。咁當時只不過係鬥氣啫嘛，只不過係因為當時唔想影響我大佬同我大嫂即係為咗鬥氣去屈人哋一個清白嘅女仔，跟住人哋老豆仲要死咗嘅女仔，而且當時又係咁樣登門去同人哋老豆講話，人哋個女不守婦德，跟住咧仲要好委屈咁話人哋老豆去中傷佢媽咪，哇！你哋都真係算，即係火棒掉唔轉頭，含住啖冤氣啊！係因為我大嫂啫嘛，不如等我講啦。咩唔眼閉？唔係啊，姐姐啊，今日兩個都咁樣嗰啲大姑奶，不如咁樣啦，姐姐，你唔好去再諗啦，人哋你唔好打攪佢生活啦，仲差幾年咧，人哋就乜嘢啦，人哋就畢業啦，你哋邊會可以坐享其成嘅？就算你硬家有都好，即係比如我啊，如果我係俾人拋棄嘅，如果俾我嘅話咧，你俾晒啲金山銀山攞啦，你唔好等我照顧你啦，我可能原諒你嘅，但你乜柒都冇俾我嘅，你唔好啦，你同我躝屍趌就路。小姐姐，聽我講句。我個諗法就唔係，你就算唔好出聲，等阿小四嚟講嚟，婷婷。喂，其實匿名姐姐你可以補19年嘅撫養費、供書教學費用俾佢冚冇。如果你願意補嘅咧，我哋可以上個直播間幫你勸另外你侄女翻去，你肯唔肯補啊？19年供書教學個撫養費，你補一筆俾人哋咯。我前面都話咗啦，唔係話俾你侄女啊，係補俾人哋舅父舅母啊。清鳩啫嘛，而家嗰個咩想咁啫。你唔係裝清高，係有骨氣，唔要人哋湊錢，你話你幾錢？係小袁姐姐，其實我哋唔係請呢幾個哥哥同姐姐咁講噶啦。咁你願唔願意先？嗱，你願唔願意先？你願意嘅可以傾下喎。唔係我難明一樣嘢。你明日幫我連埋我侄女上來先咯。停一下先。咁你願唔願意補19年嘅撫養費俾人哋冇錯啊？大家唔好嘈先，俾我講一句。你幫我聽日你幫我連咗佢上來，我哋肯定願意。你未好嘈先，俾我講一句。點解佢老豆唔連上嚟叫小袁嘅？讓你呢個做姑姐嘅連上嚟嘅？係咯，
咁我睇唔慣我媽媽，我忍唔住。我心痛，我心痛我媽媽人又老咗啫嘛，我大佬依家或者心痛佢媽媽人又老，又冇人照顧。喂，我想問你啊，大姑奶，哥哥依家你有幾多個仔女啊？想我啫嘛。喂，你有幾多個仔女？咁我有幾多個仔女？關呢件事咩事啫？問你咩人你都唔答，咁人哋咪上嚟解決問題㗎？唔係啊，你好似阿小邊個咁啦，姐姐。個問題，我大佬係我大佬唔想親呢個風頭啫嘛，只不過係我問你有幾多個仔女？風頭嚟㗎。睇唔過去。你聽佢嘅意思，即係佢自己又唔想照顧佢阿媽，嗰啲仔女又唔想照顧佢阿媽，想認咗個侄女翻嚟照顧佢大佬同佢阿媽，仲聽唔明咩？所以咧就佢唔會答你佢有幾多個仔女㗎。我話如果佢係仔女嘅話，佢要做一個俾佢大佬啊。咁我呢個仔女我肯定係俾佢跟住我老公呢邊咁啦。嗱，聽到未啊？呢個同樣咁嘅，照顧佢啲仔女又唔想翻到佢所以要認個侄女翻嚟照顧佢大佬同埋佢老母。真係陰公咯。即係細嗰時唔理唔管，大啦有利用價值啊，利用歸宗，仲要加個肯定兩個字，即係自己，即係你冇撫養嘅義務，何來贍養的義務啊？你有冇讀過咩法律㗎？一啲成語都冇。姐姐，聽日可唔可以幫我哋上嚟咧？唔可以。唔好影響人哋讀大學，唔好影響人哋讀大學。嗰啲補償俾佢㗎。嗱咁樣啦，咁樣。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嗱，你哋唔好出聲字，因為比較嘈嘅而家咁樣。一人一個輪住嚟。我建議，即係我覺得咧，好似係小四咁樣係講得啱嘅。如果你話我願意，嗱佢哋屋企咁窮，我願意補翻19年嘅撫養費嘅，或者做一個點樣補償嘅，你有呢個打算嘅，我可以幫你連。如果冇嘅話咧，就費事啦。有㗎，你幫我有嘅就聽日連。祖歸莊係屬於我哋呢邊個寬碼嘅話，肯定會願意俾㗎。佢呢個撫養費，你100蚊一個月又係撫養費，1萬蚊一個月又係撫養費，佢按照咩比例咧？但係一定要我侄女認翻我哋呢邊咯，翻到我哋呢邊你講金額出嚟，我哋幫你勸。你講金額出嚟，我哋幫你勸。你講幾多錢？好似我係尋日即係幾時，我聽到嗰啲咩撫養費好似1500蚊喎。尋日邊個聯想嚟？我嗰時我有注意到嘅噃。學費、奶粉費、尿片費、伙食費。嗱，冇錯，大家冇錯，俾我講。大家冇錯，俾我講，1500蚊係啊，係你哋下下都講嗰啲錢先，講錢係冇感情。我講緊你冇講得唔得啊？嗱，1500蚊係單方嘅父親或者母親嘅一邊，但係佢連阿媽都冇，所以你呢邊要俾晒所有撫養費，整個月就係1500連上嚟先講咯。嗱，Eileen，嗱，你講緊先，我啱先就幫你計咗1500蚊乘以12個月乘以19年，總共係342000。咩1500乘以2再乘以12再乘以19？我媽唔響度啦，我老豆要養翻嚟，肯定做貴族，咩都可以都出，何來出晒？你想要咩，我哋都可以俾佢㗎。我問你，我啱先計咗係684000，你有冇咁多錢先？684000。你不如咁樣啦，你聽日連佢上嚟啊！唔係聽日如果你應承嘅，可以幫佢傾傾嘅。好啦，我老公翻嚟㗎啦，我唔同你哋講添，我哋聽日先連上嚟啦，小圓姐姐。你幫我哋傾一見，你老公同我哋傾下偈啦。你嘥氣啦，你嘥口氣啊！聽到60幾萬，我點解要同你傾啫？小圓姐姐，拜拜㗎啦，我哋要我老公翻嚟㗎啦。有咩事明日先講啦，呀！佢以為1500蚊一個月好少，點知咧就計下，佢咪計錯數啊！1500蚊一個月幾錢啊？咁多年嚟，個媽唔響度，個老豆要俾埋1500蚊嘅另外一半，等於係3000蚊一個月，3000蚊乘以12再乘以19， 684000。誒，呢個姐姐可能佢計錯條數啊，可能佢。我一講684000係想佢老公翻嚟啦，想佢翻嚟養佢咯，即係養老送終。唔係啊，佢係咪搞錯咗啊？佢唔知道60幾萬啊，佢係咪計錯條數啊？佢應該係甩錯條數啊，嗰個姐姐。會好，佢以為1500蚊一個月會好少，點知計下10幾年咁多。佢聽日連上嚟，佢就知死啦！佢唔係啊，佢應該係甩錯條數啊。
佢應該係甩錯條數，應該係甩錯條數。唔係小瑜，68萬4咧，呢個係只不過一個月1500蚊嘅撫養費，仲有奶粉、尿片同埋咧嗰啲人工，加埋佢冇200個嘅話，唯有面乾水濕咁樣湊大佢啦，係咪先？唔係啊，佢應該係甩錯條數啦。我見佢咁鬼大方。唔單止啲銀紙嘅問題啊，佢阿媽就話唔好講錢傷感情，乜都講錢，冇錢點養大佢個侄女啊，好搞笑。佢又話自己屋企好有錢，而家啲環境好好，我都話應該佢清明燒淨咗嗰啲啦，佢當咗人民幣可能冇錢。哦，可真係嘅，講真嘅，佢應該係甩錯條數。 1500蚊一年啊，1500蚊一年19年幾錢啊？咁咪10幾萬咯，咁計下先。應該冇10幾萬。2蚊8。啊？梗係好爽啦！如果係以為1500蚊一年嘅話，28000真係，梗係好爽啦！我養隻貓啊，都唔止1500蚊一年伙食費啦。咁我老婆一個月㗎，嗰啲流浪貓糧都要3000蚊啦。你知唔知我最火氣係乜嘢連上嚟啊？係因為佢媽，即係個侄女嘅媽咪啊，用條命生出嚟啊，佢仲侮辱佢阿媽咪，話出去搞震啊，真係唔係人嚟噶。我都係呢個原因先連上嚟嘅，我真係好想鬧佢嘅。小賢話：你唔好爆粗 ，OK， 我又忍住。係啊，佢應該計錯數啦，佢聽日連上嚟有排俾人鬧啊，咁樣。攞條命幫佢生出嚟，仲屈佢話出去搞震搞男人啊，黐線！如果佢咁樣屈嘅話，又認翻。你睇下佢聽日點樣係啦？如果係咁樣嘅，作死嘅真係戇居。養媽咪嘅人才知道你有多聽日記得嗌我啊！我唔知道佢幾時連上嚟嘅喎，佢又冇回關我。小圓啊，小圓。係，喂，仲有冇嗰啲蛋糕嗰啲連接咧？之前揾啲仔食啊，話好食。後尾蛋糕係邊隻啊？係咪啊？阿梁仔有冇嗰隻蛋糕嘅連接啊？動物奶油蛋糕。有提子嗰隻係咪？係啊，動物奶油蛋糕。有冇人食過呢個動物奶油蛋糕嘅？我幫佢上埋佢啊，好似。係啊，之前揾啲汁啊好食。啊，佢話好食。